有份參與嘅嘢咧特別上心嘅，所以你想人哋對於你嘅一個部分特別有印象，或者特別有共鳴感，覺得係關我事嘅嘢，你最好嘅做法咧就係讓佢參與其中，唔好你講晒俾佢聽，咁樣佢淨係聽嘅啫，佢冇參與感嘅。如果你係引導佢睇一啲經歷，share 一啲你嘅經歷俾佢，而佢從中自己得出一啲結論，或者佢喺你嘅經歷裏面，佢好似觀察緊你，了解緊你，咁佢就會對於佢喺裏邊得出嗰個結論咧，零舍有印象嘅。譬如啱先咁樣，好似你已經經歷咗一次。而我哋想乜嘢啊？想你嘅 interviewer 睇你條片嘅時候，好似你啱啱睇嗰條片嘅時候，有嗰個過程，有呢個你自行經歷嘅嗰個過程。我哋想要嘅係咁樣。係啦，咁所以我哋會發現另一個規律啦，唔好將你想要嘅答案寫咗喺度俾佢，唔好直接講。我哋用選取最有 change，我哋就直接可以攞你嗰個例子去到做啦。我哋而家繼續 work on 埋呢一度，睇埋佢嘅一啲俾到我哋嘅 inspiration 先。跟住第三啦，我哋會睇埋嘅係一個人嚟㗎嘛。一個人佢除咗我哋要想睇到個立體嘅人，我哋唔想做一個好似好完美但係好假嘅一個形象出嚟㗎嘛。一個人要立體，佢除咗我見到有啲真實嘅經歷，我見到佢有一啲好突出嘅 shape， 我亦都要見到佢同其他人嘅關係。有冇留意到嗱？而家呢度歌詞可以睇到埋啦，有幾多個人喺頭先嗰個片嗰度出現啊？好多個。好多個。呢個咁多個人，佢哋全部都係圍繞住講緊一個人啊嘛。係啦，咁有嗱呢首歌關於 Alexander Hamilton 啦。頭先 Alexander Hamilton 出現幾多次啊？好多次。即係個人啊，個人本身出現幾多次啊？佢本人。0次。0次啊？佢出現啊嘛，佢個人出現。You mean？佢有冇講嘢啊？頭先。佢個人冇啊。我意思係即係佢個角色啦，即係飾演佢嘅演員啊。佢本人有冇啦？佢死咗好耐。佢個角色有。出現咗幾多次啊？1次。1次，佢講咩嘅？自我介紹。呢一個係咪？佢就係講自己個名。即係話，其實我哋頭先睇到嘅幾段發言啊，數下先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發言裡面，全部都係講緊呢個 Alexander Hamilton 㗎啦。但係得一個發言係佢自己本人講嘅啫，而其他嗰啲人嘅説話，佢都係充當緊一個咩作用啊？加害者嘅正面。我唔知佢加害者嘅正面係咩啊？你意思一啲幫佢嘅人講其他人都係一啲即係講嗰啲嘢係介紹佢，令到聽嗰個人對佢嘅印象會比較大咯。OK，佢哋全部都係 narrator 嚟嘅，係嘛？有其他人喺度講佢嘅故事嘅。會令到你嘅印象比較大。你頭先講咗點解啊？因為其實得啦，但係有人講呢個人嘅時候，證明嗰個人覺得呢個人係點樣咯。OK， 非常之好。即係佢同人哋嘅相處啊。非常之好。佢會令你覺得說服力多咗啊嘛。而說服力係嚟自於啲咩？我哋而家喺度解剖清楚。嗰個 convincing 嘅話係嚟自於有 third party 嘅介入。Narration 作為乜嘢？旁白啊嘛，即係我係抽個身出嚟，我係第三個人嚟嘅。頭先嗰個直情有第4個人、第5個人、第6個人啦，咁佢更加強啦嗰個力度。就係我係一個第三者嚟嘅，
我係用外邊嘅角度去講，只要一個故事裡面有其他人嘅存在，佢就會令人覺得有說服力。佢講嘅嘢其實佢都唔係咩權威嚟㗎，都唔係未有咩證據㗎，又唔係有片俾你睇㗎，都係佢講嘅啫嘛。但係由另一個人嚟講，又或者你睇到其他人對佢嘅睇法，你就會覺得 convincing 咗。點解？因為佢哋有 connection。我都係嗰句，人係社會動物嚟嘅，所以乜嘢對我哋嚟講安全，乜嘢對我哋嚟講有保證啊？連結咯，同其他人有連結，係 DNA 裏面嘅嘢。因為點解你古時嗰啲即係講緊真係好原始嘅時候，乜嘢係安全啊？你同部落嘅人一齊住喺一個山窿，係咪安全過你自己蕩失咗路喺嗰個叢林嗰度？人係要呢樣嘢嘅。人係獨立存在，會覺得好不安嘅，所以 connection 對人嚟講就等於 safety， 等於可信嚇，等於 convincing。咁當我哋睇到一個人喺其他人口中係咁，或者其他人同佢發生過一啲事，你頭先都講佢哋有相處嘛，佢哋發生過一啲事，我哋就更加會喺嗰啲事件裏面，其實你會發現重複翻喺呢度嘅。因為你喺嗰啲事件裏面，你又見到 facts 啫嘛，你又喺嗰啲 facts 度見到一啲 character shape 啦。譬如我哋睇一睇呢一度後邊呢一版嘅歌詞，有邊一啲事情係佢同其他人嘅互動嚟嘅？第四個怎麼嘞？Alex 同佢嘅媽咪。bedridden, half dead, sitting in their own sick。即係咩事啊？即係佢 Alex 睇到佢嘅媽咪瞓喺張床度半死狀態。OK， 佢阿媽病啦，好，呢個係 facts 啦，係咪？好啦，你又腦補出嚟佢嘅乜嘢 character shape 啊？佢係一個孝子。佢係一個孝子啦。好，呢個已經係一啲比較有感情色彩嘅形容啦，係咪？再嚟一個，我哋再進階少少，俾你咩感覺㗎？俾你咩感情？感人。你睇到呢個咁嘅畫面，你覺得佢係孝子，咁你會點呢？有咩感覺呢？心中感動嘅 OK， 已經有 emotion 啦。好嘅發言係可以掀起人哋嘅 emotion 嘅，你會 touched， 你會 moved， 你會其實你想知佢點㗎？你會咁佢點呢？佢一死埋咯喎，即係阿媽係嘛？阿媽死埋。即係真係孤兒啊！係啊，真係孤兒啦，阿爸已經冇㗎啦，阿媽都死埋啦。咁跟住點啊？你會唔會想知啊？想知佢日後嘅生活。你想知佢之後點樣？最緊要係咩？因為你已經知道咗佢嘅結局，成為咗國父。點做㗎佢咧？究竟經過。係啦，你就會想追看一切留言咩？因為我有感覺咯。如果我對嗰個佢講嘅故事冇感覺咧，我唔想知咯，唔想聽。好，呢個係一個例子咧。我哋又繼續睇喎，呢度有好多㗎，唔止係佢媽媽嘅。佢媽媽死咗之後咧，佢 Alex got better, but his mother went quick。即係佢係 Alex 越嚟越好，但係佢嘅媽咪越嚟越差咯。即係佢死唔去啦，佢阿媽就死咗啦，佢冇死到嘅佢自己。係啦。跟住佢 move in with a cousin， 即係佢同個表弟一齊搬走咗。And then？The cousin committed，跟住嗰個睇唔到，嗰個係咩？ Suicide。
Suicide left him with nothing but room pride，即係佢同佢嘅表弟 move 咗去一個其他嘅地方，跟住但係佢嘅表弟 committed 係咩意思？committed suicide 有冇印象？呢個字其實教過。committed suicide 自殺。OK。自殺。好，呢啲係你睇到嘅 fact 係咪？繼續按翻呢個 step，你睇到啲 fact，你又覺得佢係點嘅人呢？佢係一個感覺佢係一個好 emo boy 嘅人咯。咦，我唔係問緊佢 cousin，我問緊個我知啊。睇問題。因為我覺得佢覺得令自己身邊嘅所有人都死晒，佢可能會所以發出一啲好 emo 嘅氣息咯。哦，佢應該嗰陣時好 emotional 啦。係啊。OK，咁之後佢點啊？佢個表弟乜嘢都冇留俾佢啦，跟住 something new inside a voice saying Alex you gonna find yourself. He start retreating and reading every tweet on the shelf， 即係佢身邊嘅人所有人都死晒，但係佢突然之間有把聲音覺得佢要揾翻佢自己啦，跟住佢就開始努力讀書啊，增值自己啊，咁樣咯。好，呢啲係你睇到嘅 fact 啫嘛。OK， 個 character shape 又係咩啊？自律 ，never give up。唔止佢 never give up 啊？點解會用到 never give up 咁啊？因為即使佢身邊所有嘅人都好似 pass away，但係佢都冇放棄自己咯，即係冇好悲觀咯，反而佢自己去嘗試點樣去增值自己啊，令到自己好過一啲。係啦，係好強嘅一個形象嚟嘅，即係話阿媽死啦，然後佢擺位擺得好好嘅，阿媽死完，好，其實呢一下 move 啲都冇得死咗，然後佢係我係同我 cousin 住啦，其實呢一下佢已經係自力更生㗎啦嘛，好啦，佢自己揾辦法啦，同個 cousin 住啦，cousin 都自殺，係嘛？其實係一擊再一擊，跟住點啊？正當你覺得佢應該會好 emo 嘅時候，佢話俾你聽唔係，佢心裏面有聲音，佢要自靠自己啦，佢要開始點點，跟住佢就發奮自力更生咁樣。又係食正呢個咯，佢令你有 emotion，你去追睇嗎？你追睇嘅時候，佢俾咗一啲 unexpected 嘅嘢你。你估唔到嘅，又或者一啲 plot twist 嘅嘢，有冇發現又係咁嘅，一定要有改變啦，係啦，一定要有轉折啦，咁樣人先想睇嘅，因為人係咁嘅。咁去到呢度，我哋又見到啦，佢同其他人嘅 relationship 係點樣呢？佢好似好黑仔咁樣咯，因為佢身邊嘅人都可能因為佢而死。OK， 你一方面睇到其他人喺佢身邊嘅人，佢會離開啦。有冇另一面嘅嘢㗎？我哋睇全面啲。其他部分呢？如果全面啲嘅話，可能係講話佢嘅身邊人肯同佢生活，即係肯同佢一齊過日子。講多少少呢個？即係佢嘅 cousin 咧，見到佢身邊嘅媽媽死咗，但係佢都冇話唔理 Alex，佢都會同 Alex 一齊遠走高飛，即係 move 去第二個 place。呢個我解翻隻字先 ，moved in with a cousin， 即係佢搬去佢 cousin 度住啫。即係佢冇啦。可能係佢 cousin 都肯收留佢咯。肯收留佢，不過最後自殺啫。
佢個 cousin 可能佢同其他人嘅 relationship 可能係好好，因為如果唔係，佢嘅 cousin 都唔會收留佢咯。OK，其實佢佢係有 network 嘅，同其他人係有關係嘅。呢啲又係令我哋覺得佢係一個立體啲、真實啲嘅人啦。仲有冇其他？有冇人同佢嘅説話？有冇人講説話㗎？ Avoid saying 即係一個佢內心一個説話啦，跟住仲有嗰個第二段嗰個 Well the word gone around they said 你 set 乜嘢？ the kid is insane man。呢一段係講話佢又好勁啦，佢點樣勁啦？嗰啲旁人點樣去睇佢咯？點睇佢講咗啲咩㗎？有好多嗯引號啦，引號裏面有講咩？ You came and the words gonna know your name, what your name is，即係講佢呢個孩子係好特別勁嘅。OK，攞佢教育嘅位置，唔記得佢喺邊度嚟自，即係唔好忘本啦，叫佢。所以係咩啊？佢描述咗一個人哋對佢嘅睇法，就係佢嗰個小地方嘅人會話：喂，呢個細路係勁嘢。然後佢哋做咗啲咩 ？Took up a collection，即係佢哋眾籌啊。其實佢哋籌錢啊，即係佢嗰個鄉村嗰個小地方嘅人就：喂，呢個細路唔不得了啊！佢一定要讀書嘅，一定要俾佢接受教育。佢哋籌錢送佢去美國大陸嗰度，送佢去 graduate education，但係你唔好忘本啊，係啦。你由其他人嗰個眼中，其他人嘅觀點，其他人同佢嘅經歷，同佢做嘅嘢，同佢互動，可以睇到啲咩啊？你又會覺得佢係一個點嘅人啊？佢背負緊好多人嘅期望咯。OK，佢係真係叻嘅，你會見到。你會覺得佢係犀利嘅，係 intelligent 啦。佢又冇背負佢哋嘅期望啦，所以其實佢係一個 grateful 嘅人啦。佢係會好積極啦。呢啲全部我哋喺睇佢同其他人嘅相處裏面，我哋發現出嚟㗎嘛。係一個我哋自己睇出嚟嘅嘢。你睇我打出嚟呢啲字，佢都冇用過呢啲字喺度講嘅，即係佢唔會而家就企出嚟，跟住就形容佢點，唔會咁樣講嘅。但係佢透過講佢同其他人，透過講佢做過啲咩，佢發生過啲咩事，我就睇到啦。見唔見到啊？係一個咁樣嘅做法。OK。咁然後我亦都會好清楚見到啦，呢個人嘅 want， 佢有咩想要嘅？佢有冇嘢想要㗎？佢有出嚟自我介紹過喎。佢覺得佢自己有 a million things I haven't done。佢話自己好多嘢都未做，但係佢想做嗰啲嘢咯。OK 話 just you wait， 即係你等住嚟，你會見到佢有 want 嘅。一個有 want 嘅人呢，係一個吸引嘅人嚟嘅。頭先嗰句講咗，你會想知佢做唔做到嘛？你會想睇落去啊，佢會發展成點呢？咁樣一樣道理。如果我哋可以擺到呢4點喺你嘅自我介紹裏面，你可以 present 到，你可以容許你嘅聽眾經歷到啱先你經歷嘅嘢呢，你就係一個吸引嘅人啦。你嘅故事亦係一個吸引人睇嘅。其實你簡單嚟，你就係會成為一個人哋想識你嘅人咯。因為首先
關於你嘅事情，佢哋會想聽，而佢哋聽咗之後呢，佢哋又會信喎。信完之後呢，佢亦會更加想知你仲想下一步點。我哋喺呢一個 case study 裏面想攞到嘅係呢啲嘢。去到呢度 O 唔 OK？可以。好。咁而家既然係咁清楚呢，我哋又翻返去我哋而家要做嘅嘢啦。我哋睇翻少少我哋上次前日講咗嘅嘢啦，想同你呢拆解一下，因為我哋都要對題啊，拆解一下佢想要嘅嘢。呢個係咪睇到呢一版嘅而家？好。我想特別同你講一講呢，因為我攞咗你嗰個 guideline 啦，我想同你特別講講 capacity 呢隻字嘅 interest 就好明顯啦，興趣啦。興趣啦 capacity 想特別同你講講呢個字嘅。基本上呢 capacity 我哋平時就講容量，但係當我哋擺去一個人度嘅時候呢，其實佢有其他嘅意思嘅。佢要講嘅係你嘅 position， 你擔任嘅係啲乜嘢崗位啦。一講到 position， 一講到崗位呢件事呢，又係離不開你係要將你個人本身你要放喺你身處嘅地方嗰度嘅，即係你本身係一個人啦，一個個體啦。咁你要睇翻你係處於嘅嗰度邊一度，而我見到你係呢一個位。睇例句啦，呢度好簡單嘅啫。She was speaking in her capacity as a novelist rather than a television presenter。佢係以小説家而唔係主持人嘅身份發言，即是話佢喺嗰個場景裏面，佢可能係一個受邀嘅嘉賓，而唔係個 MC。所有嘅呢啲身份呢，點解會唔同呢？就係取決於你身處嘅地方嗰個環境。如果我哋按翻講你 PE 嘅 sports 嘅話，最有可能出現嘅係乜嘢啊？最有可能你會攞啲咩嚟講啊？當會講你嘅 position 嘅時候，比賽就係乜嘢 position？我係一個參賽員嘅身份。你係選手啦，係啦。咁 OK，你喺嗰度，你係選手，你係跑乜嘢？你參加乜嘢項目㗎1500。你係跑1500嘅。咁即係你係個人參賽嘅。冇團隊嘅。咁你平時嗰啲校隊呢？接力賽。會有接力賽嘅。接力賽咁，我嘅身份就係一個隊員咯。OK，接力賽嘅時候，你嘅身份係一個隊員啦。仲有啲咩？你仲有啲咩其他身份㗎？我可以係一個隊長，我可以 guide 佢哋熱身啊、練接棒啊嗰啲咯。OK，所以呢度已經有你3個身份啦。你係個人參賽嘅選手啦，你係接力裏面嘅隊友啦，你係一個團隊裏面嘅 leader 啦，係嘛？已經有3個身份喺度啦。去到呢度得唔得？可以。咁呢3個身份，即係有3個唔同嘅 character 啦。如果按翻頭先我哋做過個 case study，其實應該可以有3套唔同嘅 facts，3套唔同嘅 character shape， 我又會見到你同其他人有唔同嘅關係，而佢哋應該共同構成一個你想人睇到嘅你啊嘛。係啦，咁樣。咁呢個應該我哋攞翻你 prep 咗一啲嘢係咪？係，因為我前幾日病咗，我唔係寫好長咯。唔緊要，我相信你聽完我哋今日呢度之後，你會有更加你會唔一樣你寫嘅嘢。
我 send 咗俾你先。好啊好啊，你照俾我先而家。我只係寫好短，即係我就係寫一個字咁樣咯。我諗住我諗得翻，即係我會喺個腦度串翻佢哋個故事係點咯。望下先。哦，啱啊，呢個啱嘅，即係你就係 keyword 形式啫，係 Yep. 嘛？哦，不過的確可以 detail 一啲嘅，好唔緊要。但係至少因為你喺寫個過程度，你已經勾起咗嗰個印象㗎啦嘛，你回憶咗一次㗎啦嘛，係咪？嗯哼。好。好，而家我想同你做一件事。sorry，我要講埋呢一 part 先。我講埋呢一 part，我哋再攞埋你 prep 咗嗰樣嘢做 exercise 嗱。好。capacity 除咗講你個position 之外咧，好重要一樣講你能力啦。其實你即係你個 range 去到有幾多啦？一樣啦。頭先我哋嗰個講法，如果我哋想人哋睇到我嘅嘟能力，我唔係直接寫嘅，我唔係直接講嘅。譬如你頭先喺呢度，你會覺得佢有自力更生嘅能力，咁我就唔係唔係用個字寫佢自強不息，而我俾一次佢自強不息嘅經歷你睇 ，before and after 個 change 係啦，又擺翻去呢度，我哋唔會直接講你嘅能力係啲乜嘢，因為點解呢？你可以直接講嗰啲能力呢，全部喺呢一點度講晒㗎啦。呢啲玩緊嘅係咩呢？數字啊嘛，本身佢已經係 facts，所以佢本身已經有說服力。你嗰個說服力係嚟自於你嗰個比賽有公信力㗎嘛，有認受性㗎嘛。咁你喺嗰個學界嗰度攞到呢個，咪就係證明你係有呢樣能力咯。你唔需要再做其他嘢，你寫晒出嚟執整齊就得㗎啦。但係而家我哋講緊嘅，如果譬如我要講啲冇辦法量化嘅能力，例如啲咩喺你嘅 field 裡面，可能係心態調整嘅能力，可能係臨場應變嘅能力，可能係團隊管理嘅能力，或者甚至可能係宏觀一啲嘅，可能係訓練嘅策略嘅思維嘅能力。嗱，我而家講嘅時候呢，我姑且係噏住先嘅啫，因為畢竟呢，我唔係你嘅專業。我嘅意思係，就算我 research 嗰啲嘢都 research 唔到翻嚟，因為我冇你嘅經歷啊。有冇發現我哋而家不斷講嘅嘢呢，全部嘢呢都係一定要由人嘅經歷為源頭嘅，你係冇辦法叫 AI gen 出嚟嘅嘢嚟嘅。但係我而家俾一啲概念你，大概係啲乜嘢嘅能力，我哋知道咗。咁譬如我可能話我想呈現嘅係我團隊管理嘅能力，咁可能我就會我就會分享一次經歷，就係我嘅團隊可能我哋士氣好差咯，跟住照正常道理嗰陣時士氣差，你就會可能要除翻起大家㗎啦。但係我嗰陣時就提議不如大家休息，take 一個休息 take a break， 跟住我哋就再翻嚟。所以原來你會然後喺呢度裡面呢，大家翻嚟之後呢，我哋個士氣都好咗。咁我就喺呢度發現呢，其實原來最好嘅團隊嘅管理方法呢，團隊合作方法就係我哋要互相理解，因為嗰一刻大家身體係攰，冇晒，因為冇晒引擎嘅 engine 咧，唔可以繼續行嘅。咁嗰一刻我就以人為先啦。咁呢度我睇到呢個人，原來係一個 considerate 嘅人嚟嘅。即係如果嗰個比賽唔係我個 personal best，都唔使刻意睇，定係另外一個意思？唔係你嘅 personal best 咩意思？你而家講緊話你個人揀咗嘅嗰個係咪？我意思即係假設咧，我嗰個 video 要講我自己學界嘅成績，但係我學界嘅成績唔係我自己最好嘅成績，咁我使唔使轉嗰個 topic，即係變成係我平時訓練嘅 tempo？你意思你而家講緊嘅嘢呢，係你要選擇邊一次嘅
比賽嘅經歷喺嗰個 video 裏面 share 係嘛？ Yeah. 嗱，我咁樣諗，因為咧其實你係冇得避嘅，就算你話你學界嗰個你覺得唔係你 personal best，但係佢個片裏面要啊嘛。同埋你冇規定嘅，但係如果我講我嘅學界，假設我學界嘅3000係跑12分44，但係我嘅 personal best 係12分15。哦，呢個係真嘅你嘅記錄嚟嘅係咪？啊哈，呢個係真嘅。好，咁嗰次點解你唔得嘅？因為個狀態咯，唔係幾好。狀態唔係幾好。咁我想問嘅係，你而家俾咗2次我啊嘛，3K 5K 啊嘛。呢2次係咪你嘅 best 嚟㗎？就唔係學界嚟嘅。唔係學界嚟。OK，好。咦？咁我會問你啦，你嘅 personal best 嘅時候，同你學界嘅時候，你個狀態有咩唔同啊？因為我呢啲係訓練嘅時候跑，我訓練嘅時候會冇咁緊張咯，但係如果學界嘅話就會緊張啲。所以緊張會影響你個發揮。OK。好，你形容下你緊張嘅時候會點㗎？緊張嘅時候個身會軟賴賴咁，有啲唔舒服嘅感覺，不安。覺得不安。OK，咁你咁，但係如果咁睇嘅話，其實你都唔係差好遠喎。你嘅 best 同埋你學界嘅時候發揮，咁你點樣做呢？當你緊張嘅時候，你會點樣幫自己？喺個心入邊講鼓勵嘅説話。係咪真嘅先？嗱，我問緊呢啲嘢，呢啲全部係要真㗎嚇。好少喎，我好少做，我唔會自我安慰，我會硬住頭皮上咯。即係你緊張嘅時候，你會硬住頭皮上係咪啊？係啊。好，我而家想你咁樣做。我哋唔要嗰個我哋唔講你嗰個個人嗰個 best 嗰個住，我哋就攞學界嗰一次嚟講。我想你而家根據我哋頭先拆解咗嗰4個 step 啊嘛。你寫翻一次你 share 你個學界嘅時候你嘅經歷嗰個故事，我要睇到入邊有 facts， 跟住我要你漏空咗個 character shape 俾我填，係啦，跟住我要睇到你嘅 relationship with others， 然後我要睇到你嘅 want， 你亦都運用埋嗰個 5 senses 喺入邊。你一樣 point form 先俾我得㗎啦。講定寫啊？你寫咗先。OK。你可以畫一個 mind map 或者你用 point form 都得。喂，嗰個 facts 係咩意思？話中文可唔可以講多次？事實。我俾翻你去睇嗰度，你會唔會清楚啲？呢度。好。係啦。用英文啊？我唔限你啊，你中英先都得。反正我哋我會同你執，係啦。我頭先漏咗同你講，我哋而家遲咗開始，我哋 delay 15分鐘咁樣，好嘛？OK。可唔可以碌落去第4個度？唔該。Thank you。
有時候拍片係唔使講定係 like 咩意思？唔使講咩嘢？直接講我學界嘅嘢，定係唔使講我個 personal best 嗰啲？我哋未知，我而家叫你唔講嗰個住呢，唔係嗰個嘢冇用，但係我哋要做嘅呢，係抽取你有過嘅經歷裡面每一個裡面最值得講嘅精華，然後我哋睇下點樣 combine 佢，構成一個最好嘅敘事。可能我哋都會攞翻少少嚟講嘅。我打算我要盡快拍，因為我4月中要交 file。4月中要交 file。而家佢5月截止。即係話我哋希望喺4月拍到啦，係咪？復活假咯。希望復活假拍到。1個月 OK。好。觀眾席。冇，我揾字點寫。OK，我而家 send 俾你。好。send 咗。好，睇到嘛？睇到。好，一啲 fact 係你話你狀態不佳，有冇一啲確切嘅形容你個狀態嗰陣時係點嘅？成個身軟賴賴咁，跟住好緊張。好，我見到啲人在橋上想死地追。OK， 好。好，非常好，我見到啦。好，
好，請你你講啊，你 share 一次。假設我而家問你啦，你可唔可以同我分享一次你印象最深刻嘅一次比賽經歷？就係我上星期五嘅城門河比賽嗰陣時，我嘅狀況咧好緊張啦，同埋嗰陣時心情唔係幾好，好攰，成個身係軟賴賴咁樣嘅，但係最尾都冇停到，有繼續跑啦。咁雖然我同個個對手都好似好陌生咁啦，但係我哋其實都比過好多次賽，我哋都冇話好起晒槓啊嗰啲，我哋都好 friendly 嘅，見到都打下招呼咁。咁我 one 就係我好渴望有頭五啦，而 five 個 sense 就係我喺個橋度望住對手嘅背影啦，想追啦，但係自己又好似無能為力咁樣。咁聽到觀眾席上面嘅同學嘅叫我個名咧，我都有一啲興奮啦，有翻啲力去追啦。而嗅覺我就係聞到嗰個城門河咧就好臭，因為嗰日天氣係比較熱啦，曬到嗰條河有啲臭。而 touching 同埋 taste 我係冇噶咯。OK，好，好，非常好，我哋已經見到好多好好嘅素材啦。好，我見到你咧有運用到我哋頭先講過，頭先我哋case study 睇到嘅一啲結構嘅。我想強調嘅一個結構咧係 twist。嚇，有冇發現啊？我哋而家咧雖然數晒好多好值得講嘅好真實嘅一啲素材出嚟啦，但係佢未構成一個完整嘅結構啊。而一個足夠吸引人嘅結構咧，頭先我哋已經會發現係 twist，係轉折，係要一個跟住個係一個跟住咁樣，係要依啲嘢係啦。咁我哋咧又好快地望一望你數咗出嚟嘅嘢，有啲乜嘢可以放到係構成轉折嘅咧？當我有呢一堆咁嘅情況，即係我個身體唔係個狀態唔係幾啱，但係去到即係咁樣一直個 part 頭個 part 就一直我身體唔係幾好，就咁樣去個 twist 個位就係我都冇放棄，我都有拼命咁追。嗯哼，你都冇放棄，你都有拼命咁追。個 twist 係乜嘢令你我要繼續？因為個段路已經去到尾聲，我冇可能即使幾攰都好，我都冇可能停低。唔會停低啦，當然。但係你有冇跑得慢過嘅 moment 啊？一定有嘅，可能即係我即使我嘅狀態身體上嘅嘢好唔好都好，我一直跑，即使跑到中間好慢，我之後都要捱埋去追翻。咁由嗰個放慢到追翻，中間發生咩事？嗰個 change 係乜嘢？我望到我本身以為自己係10幾名，原來係翻到去有數一數人數，原來我係有牌攞嘅，所以我就拼命咁追，呢個就係個 twist 咯。以為自己冇，點知再數翻，原來自己有。乜嘢數一數？即係你嗰時跑完未㗎？數前邊，即係數前面有幾多個人咯。哦，即係話你係睇前面嘅對手，前面有幾多人？你知道自己係喺咩嘢位置係咪？即係而家排到第幾？咁即係話咧，佢俾咗你仲有贏嘅希望同埋機會啦，仲有贏嘅希望，就有動力啦。呢個係你其中一個動力來源係咪？仲有冇動力來源嘅？頭先你講過，我記得你有講過其他嘅。觀眾席嘅打氣聲令到我有力氣去追咯。好，講一講呢個。嗱，你用個 here 嗰個 slide，然後咧打到你心裡面嘅係咩㗎？
佢哋嘅聲音啊，佢哋吶喊嘅聲音。然後咧對你嚟講係乜嘢啊？emotional 有咩感覺啊？好熱血啊！好熱血啊個感覺，OK。跟住咧，令到我好想有，即係令到我有嗰個力氣去追翻，算唔算？算，就都係俾到動力你啦。好，非常之好嘅。嗱，呢度我哋已經見到一個比較立體嘅人物喺度啦，就係其實會攰嘅，其實會好想死嘅。嗱，我覺得呢啲好想死咧係好嘅，因為佢係一啲瑕疵嘅，有瑕疵嘅人咧先係真實可信嘅。你已經好想死啦，但係你嗰一刻就係咩啊？你睇到前面有對手，咦，原來仲有贏嘅希望，你就有動力繼續跑。你聽到有人喺度支持緊你，喺呢一度呢，我想 highlight 翻嗰個 relationship with others 嗰度。喺呢一度我哋會見到乜嘢？我哋可以攞到嘅一個insight 係，其實嗰個在場嘅所有人都係同你有關係嘅，無論係你嘅對手定係支持你嘅觀眾，嗰啲對手本身其實同你係競爭關係嚟㗎嘛，係咪？但係你最後係唔係喺佢哋嘅存在嗰度得到力量啊？都係。係咪啊？又譬如話，你其實同佢，sorry 啊，我上緊堂啊，sorry 啊。又譬如，你一開頭已經講一個好得意嘅，你同佢已經交過手好多次啦，所以你哋唔係唔識對方㗎，當然你哋唔係朋友啦，但係你哋見到你哋會打下招呼，呢個係一種好微妙嘅關係嚟㗎。係咪啊？我相信只有運動員或者類似呢一種嘅模式嘅人先至會明白呢一種，就係其實大家係競爭對手，但係你又亦是敵是友嘅喎。我哋所謂講話體育精神係咪啊？能夠理解、能夠捕捉到呢一啲體育精神嘅人，尤其是喺你呢個年紀，咪係好可貴嘅特質咯。每當我哋去講一個經歷嘅時候，我哋要諗嘅係，你哋嗰個新校長講得好好，佢會令你成為一個點嘅人啊！我要喺你嘅故事裡面睇到你嘅人格啊，你嘅性格啊，我要睇到你隻眼係點樣睇呢個世界嘅。如果我話頭先你嘅呢一個經歷，當我好客觀地去睇，因為我哋講 relationship with others 啊嘛，喺嗰個場裡面有觀眾有對手，而原來呢兩個人都共同成為，而呢兩個 parties 咧，唔係兩個人啦，兩個 parties 都共同成為你嘅動力嘅喎，其實都幫咗你。但係當我哋仔細諗翻，其實對手本身係競爭，好似係阻止你贏嘅，係咪？但係你喺嗰一刻，或者你事後諗翻啦，你當你 share 嘅時候，你可以講埋你事後嘅體悟㗎嘛，嘅感受㗎嘛。原來我喺個競爭對手身上得到動力來源喎。然後你諗翻你每一次同佢嘅碰面啦，每次同對手碰面，你哋都會同對方打下招呼，而你其實好珍惜咁樣嘅呢種關係喎。又係好似對手，又係好似朋友嘅一個咁樣嘅關係，你覺得呢個就係體育精神啦？
所以點解呢一個係你印象好深刻嘅一次比賽？雖然佢唔係你最高分或者最嗰個數字紀錄最靚仔嘅一次，但佢俾你嘅體悟好深，因為你明白咗一個運動員應該有點樣嘅水準同埋心態。嗯。你講呢個故事去 interview， 應該冇人同你撞到咯。係嘛？你再 share 埋嗰刻你跑到邊一度，前面有幾多人嘅時候聞到好臭，然後嗰一刻個觀眾大嗌，然後你唔得，我要追。呢啲咁仲要你係運動員，呢啲咁身體出發，呢啲咁 raw 咁真實嘅感受。嗱，我頭先嗰全部唔係作㗎，我係作唔出嘅，因為我唔係一個運動員。我只不過聽咗你嘅分享，然後我揾出入邊有啲咩啊，有啲咩值得講嘅 relationship， 有啲咩 twist 可以擺，我調下位啦，將你啲嘢係嘛，可以成為一個好好嘅分享。我相信會好過你鬥嗰個數字咯。因為人哋可以高分過你嘅，人哋個數字可以靚過你，可能下年就已經破你紀錄㗎啦。但係呢一個 sharing， 你咁樣同個校長講，佢就算卒之佢冇位收你，佢都應該會記得你。有得 touch wood， 我哋唔希望佢唔收你。OK， 所以按緊我哋想揾嘅係一樣咁樣嘅嘢。所以你頭先問我，哎呀，我係咪要講呢個啊？係咪要唔講呢個啊？我哋唔係淨係喺度諗要講邊個好。其實我哋想知道，我揀一樣嘢落去，其實我想 present 一個點嘅嘢俾人睇啫嘛。OK， 嗱，頭先我用你呢個做例子，我示範咗一個啦。咁樣，咁同樣地，我哋都可以攞埋你嘅另外嗰3K 5K 嗰個去到做呢件事嘅。好。因為佢都會有你值得嘅地方。咁我而家就想你重新帶住呢一種嘅思維咧，你重新再寫一寫你嗰個3K 5K 嗰個 sharing 啦。好。你寫嘅時候不妨咧花多少少時間回憶下嗰個經歷。OK。剩翻少少時間咧，你可唔可以？我想你幫我睇下林大輝嗰度係點樣一回事啊？因為我有啲睇唔明佢係咩意思。喂，睇唔明佢咩意思？好，我望下。林大輝我真係未 study 下，你等我真望下。好。咦？你睇唔明佢啲咩啊？即係佢講話要填網上申請表格啦，跟住及上載學生嗰個咩啦。係啊。跟住佢應該係未 release 嘅，因為我諗佢冇咁快截止。咁佢之後佢呢個亦都唔使拍片嗰啲，佢呢個係比較簡單，即係但係佢要比較多呢個資料啊。係，我見到啊，有個 list 咯。等我睇下先，因為我冇乜點睇過佢呢個。你係咪睇緊佢個 application guidelines 㗎？係啊，佢話5月12號起啊嘛。係啊，唔係你咪撳入去佢個 application guideline 㗎？我係撳入佢中2至中5入學申請指引咯。Yes 係咯，呢個啊。
呢個啊嘛。哦，係，其實佢呢個應該照道理簡單過睇藝啦。你想問啲咩？嗱，我睇緊佢 interview 嗰度啦。佢 interview 嗰度係咪佢即係遞完表，佢有冇講話幾時就嚟嘅咯？佢話咧，你要 pass 個 admission test 先至邀請去 interview，所以唔一定有得 interview 嘅。admission test 咧，即係要考試啦，應該俾卷你做，所以俾完卷你做，即係中英數啊，應該係俾卷你做之後咧，分數夠佢做 interview 咁樣樣。咁喺度講咗係要 English and 普通話 Cantonese 嘅，咁就睇你嘅普通話能力啦。你要自己揀嘅，你係邊一個？你而家有冇普教中㗎？我哋多數都係廣東話教，因為我都唔想用普通話教。OK，廣東話，咁即係你會要揀廣東話嘅廣東話 plus English 嘅 interview 啦。同埋咧，你就要去考埋唔係你就要填埋你想揀咩科嘅。即係到時候係去到佢個學校，俾晒嗰啲 information 去，跟住佢就會當日帶我去考個試，係咪咁嘅意思？應該唔係，因為咧你要交晒嗰啲嘢之後咧，即係你咧交晒嗰啲嘢啊嘛呢度。即係5月12號開始可以交，然後佢會 email 或者 phone 俾你，就另外揾一日約你去考試。因為咧我通常呢啲轉校嗰啲咧，佢應該唔會全部人佢都考試，佢要考幾個人㗎咋，所以可能睇完你啲嘢，佢已經 screen 過一輪，咁佢就叫你去考試啦，考完試佢就再叫你 interview 啦，即係佢逐關咁細咯。佢已經冇叫我去 interview，係咪真係唔適合咯？係啊，佢講咗啦，係啊，你冇去考試已經係唔適合㗎啦。係啦，冇去考試已經係唔適合啦。OK。但係佢都冇講話幾時會有呢個 email。係啊，佢冇啊，佢冇講啊。咁咪好跳咯。OK fine。咁你唔知等幾耐啊？係啊。係咯，跟住咁佢最上面嗰度佢話要交學生相嗰度係，佢意思係咪即係嗱首先交學生相啦，跟住要填嗰個 online form。跟住要俾我睇翻中文版先。仲要俾100蚊咯。呢啲係即日嘅嘢嚟㗎，即係一次過做晒咁多個 step。佢咧應該唔一定嘅，因為佢個網站可以 save 嘅，所以你填下未填完應該可以 save 嘅。咁你搞晒所有嘢之後就要再咧去實體真人啊。再去個學校。係啊，要交呢粒嘢啦，因為呢啲嘢佢要實體嘅。嗱，你俾咗錢咧，你要有嗰張單啦，你要 cap 圖 print。呢啲嘢冚唪唥咧，佢都要 in person，即係要紙本嘅，同埋要 original copy 下，即係你呢啲成績表啊，你要你交個副本俾佢，預咗俾佢㗎啦。但係佢要 check 你個正本。OK。係啦，所以要帶兩個。正副都要帶。係啦，正副都要帶過去。OK，跟住體藝嗰個就冇咁複雜㗎，佢係交咗俾即係所有嘢交晒俾佢啦，佢哋啲資料差唔多，跟住全部嘢交晒俾佢，跟住佢就會6月左右就會俾個叫你嚟面試啊。但係考試嗰度咧，佢係冇講嘅，佢就係講 interview 嘅嘢咯。佢有冇話過要考試先？其實好似唔一定要考試㗎喎。體藝我見嘅話就係你首先要交晒所有你嘅 information 同埋嗰條片上去，跟住再等個老師睇完再 send 個 email 俾你嚟我哋學校 interview。但係考試嗰 part 咧係冇講嘅。你哋個考試咧應該唔係做卷啊，應該係 practical test 啊。即係做體能試啊，應該。係啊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嗯。係啊，所以佢有講嘅，佢 June 咯，佢有講。但係如果選科嗰度咁點算啊？佢呢度又冇講。
咁可能佢未必有要求咧。哦，OK OK。係啦，可能你之後你再，因為點解咧？I guess 林大輝佢要睇你嗰個想選咩科，其實佢要睇佢有冇位啊嘛。嗯。但係體藝嗰個班嘅構成應該靈活啲，因為本身你哋就已經有體或者藝咁樣。哦，OK，好，明白。係啦，咁樣，咁你預備定？其實我大概都 ready 咗好多嘢㗎啦，我上中二下學期嘅成績表啦，中三上學期嘅成績表啦。我覺得你可以問嘅一樣嘢咧，係因為佢要你嗰啲 supporting documents 㗎嘛，即係呢啲獎嗰啲嘢㗎嘛，咁要 photocopy 啦。你嗰啲獎係牌嚟㗎嘛，係咪啊？牌，但係佢會有個 link 係 show 你啲成績，咁我可以 cap 嗰個，跟住就打印出嚟咯，照交上去先。係，我建議你咧，如果有牌咧，你可以影相嗰啲牌，然後你就排好佢，可能一版有幾個牌嘅獎咁樣嘅俾佢嘅，因為會勁過你就咁個 link 咁樣打晒出嚟咁樣。不過你可以問佢嘅咧，就係因為你嗰啲獎咧係冇 original copies 嘅，應該。哦，佢有，但係佢會係好遲先有咯，即係完晒成個學期先會有嗰啲 copy 咯，即係好似呢張咁嗰啲，因為學體會嗰啲人做嘢好慢。所以我建議你可以叫媽咪打電話去問或者 email 去問嘅嘢係呢樣。你話俾佢知你有嗰啲獎，但係因為你唔係獎狀，人哋有時嗰啲獎係獎狀，咁你咪攞埋張正本獎狀過去，好輕鬆。但係你冇理由搬啲獎牌過去㗎嘛。咁其實呢個如果佢即場睇嘅話都搬到，因為都唔算多。不過我可以問下先呢個。係啦，你就問佢要唔要即場咁樣睇埋嗰啲？你有冇杯嗰啲添㗎？杯冇啊，因為我哋學界就係得牌嘅咋。OK，係咯，咁我覺得你可以問佢呢樣嘢，因為你係 sort of 體育生啊嘛，咁你就要問佢呢樣嘢。好好好。係咯，同埋你睇埋揀科咯，諗定啦，咁樣。我已經諗好咗啦，我諗住揀 Chem 同 Bio，但係可能會好搶手咯，所以要温多啲書。OK，Chem 同 Bio。咁如果係咁咧，我哋知道喺林大輝嗰度要着重，即係你要 prep 你 interview 嗰個，我哋又要講下你揀科嗰個方面。好。啊。但係我咁睇嘅話咧，其實應該林大輝係遲啲嘅。係啊係啊。佢個 deadline 都遲啲，佢係5月就開始㗎嘛。5月12號起咯，但係睇嚟就係5月20號就截止，唔收你嗰啲 information。好，咁仲好，咁我哋就集中火力，我哋搞掂體藝先，跟住之後我哋就再搞林大輝。OK。係啦，咁樣嗱，因為你話你想4月復活假咁就拍到條片啊嘛，咁樣，咁我知道嘅，所以咧我想你咧for preparation work 咧，今堂嘅 take home 嘅 work 咧，你就重寫你嗰個3K 同埋5K。好。係啦嘅，咁就不如我俾你，使唔使 cap 圖啊？我有 cap 到啊，嗰4個 point 即係 facts。OK，頭先睇咗啦，係咪？係。好，咁樣樣，咁你就按翻嗰啲我哋頭先睇過嘅 steps 去到做啦。咦，啱啱我同你拆解你嗰個 version 嘅，使唔使啊？即係你嗰個學界嗰個咧，你呢個你 cap 咗未？呢個你 cap 咗未？得啦。我 cap 俾你啦。好啊。咁樣，咁你睇住佢嚟做啦。好，thank you。OK，咁樣，我就再 firm 我哋睇下。其實如果你夾到時間，可以上埋英文同埋上埋 speaking 咯。
即係如果星期三同埋星期六都得咁，我哋就可以兩個都上啦。可以啊，但係因為嗰個統測其實佢考得比較少嘢咯，佢4日㗎咋，好似係。OK，好啊，咁你有嗰啲時間表嗰啲嘢，你俾我睇。好啊，唔該 OK，晒。好 OK，拜拜拜 ，thank you。拜。做咩啊？你